Hello，Lily。哇！呢條題目犀利啊！如果你男朋友中意咗打機之後咧，成日打你喎，你會點咧？我想問。咁我首先會避開啦，跟住翻屋企就揾一啲佢曾經玩過，亦都佢最中意嘅game 入邊抄一啲浪漫嘅故事，抄一啲情節，寫啲信俾佢，氹翻佢，叫佢唔好打我啦，邊有咁㗎？哇！真係犀利喎呢下嘢，即係捉到男仔嘅心態咧，就係話啊，原來咧佢打佢嘅時候咧，佢避咗佢先。係。避完咧，等嗰啲男仔掛住佢，跟住出招就寫封信。係嗰封信咧唔係咁簡單，話好愛你啊，原來揾到佢中意打機個遊戲故事，再滲入佢心啊！真係。如果下一次話好啦 ，Lily，你翻嚟啦，後尾又打你會點咧？咁要正常少少，咁唯有報警。啊，係喎，我諗應該係啊，打交係唔啱嘅呢樣嘢，所以多謝晒 Lily 先。呢番嘅對答咧，我相信咧，即係啲女權組織咧，非常贊成。好多人啊，成日話打機啊，學打交啊，你睇下。同埋愛情咧，唔好太沉迷。即係唔好沉迷，咁亦都唔即係我覺得呢個處理方法咧幾好嘅。咁到下一位啦，好啦，跟住下一位3位姐係9號嘅鐘宇玲啊 ，Phoebe。哇！呢條題目真係犀利啊！咁啊，大家聽清楚啦。喂，望一望，好多影嘅呢條相啦。呢個聽住係好緊要呢個題目，哇，好犀利！如果你男朋友中意咗打機之後咧，即係成日輸啊嘛，過唔到關之後咧，冇晒信心，抬唔起頭嚟啊！係。咁你會點？成日望住個芒，做個頭。即係成日望住個芒，食，要佢飲水又唔。即係打機望住下邊個芒咁，永遠唔望翻上嚟咁樣。咁點算咧？點令佢有信心啊抬起頭嚟咧？我想問啊。我會陪佢一齊打機啦，咁我就會打唔會叻過佢咯，即係差過佢會打。係啦，等佢知道原來世界上原來有人差過我，咁佢啲信心咧就會慢慢翻嚟啦。咁佢每次做一啲好嘅嘢，咁我就會送一份禮物俾佢啦。For example， 一個 kiss 啦，或者煮一個好好食嘅 dinner 啦，係啦。呢份禮物咧，我相信好多人都想收。OK， 真係啊！呢個女士真係叻仔，可以連打機都可以扮嘢嘅，你同男朋友啊，多謝晒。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 Phoebe。好啦，跟住落嚟我要請最後一位啦，10號啦，唐依文啊 ，Yuki。Yuki 咧，其實咧喺我哋個投選個票數嗰方面咧，係最高啊，都係高最高啊！咁亦都係今日終於見到親人啦。點樣真啊？行前少少，我諗好多人中意影相咁。Yuki，通常咁啊。Hello，你好。哇！呢條題目咧，你好。你好。呢條題目好犀利喎，唔知你我諗未必有人問你嘅。如果你男朋友中意咗打機之後咧，話你身材唔好喎，咁你會點做咧？咁我會覺得，如果佢覺得我身材唔好嘅話，咁我當然會改善翻佢認為我身材唔好嘅地方啦。我將嗰啲地方收細啲、減細啲，咁將我突出嘅地方顯得更加靚、更加突出，咁咪佢會吸引到咯。即係話咧，如果即係話男士話你身材唔好，咁你將一啲腰啊再幼啲。係嘛？係啊，減幼啲條腰，顯得某個地方好啲。係啦，聰明喎呢招。如果佢話要你個頭大啲，你會唔會搞個頭咧？個頭大啲，我會將個髮型 set 得拱啲咯，咁令到佢覺得我頭大咗，咁我又唔使特登去整啲咩令到個頭大喎。啊，咁好嘢，唔該晒你先，Yuki。哇，好犀利啊！而家啲女士咧，就係已經可以能夠咧，即係你問佢咩問題，對應自如啊！即係話唔係諗住打機乜都唔識嘅喎，因為今次咧而發現咗咧，佢原來哇可以識得咧，原來喂叫你好啲身材咁啲人咪走去咩啲乜乜店咪搞咯，但而家唔係喎，原來啊喺其他地方減細啲咪得咯。喂，同埋3組嘅參賽者出完嚟之後咧，我感覺到咧，即係香港嘅女孩子啦，佢哋係為愛情犧牲嘅。好啦，先你下我哋下邊啲攝影師先，咁啊第一個姿勢先，好嘛？開始。哇！真係好鬼專業喎，好快。我哋第3組都係繼續係用呢個糖黐豆嘅策略啊。係啦，如果我哋企喺中間就好啦。好啦，到第二個姿勢啦，第二個 pose， 呢個唔同喎，行後啲喎。哇！真係，即係呢啲真係，我同佢影相嗰時就係呢個姿勢咧，影到我咧頭都暈埋。啊！呢攝影師閃得幾緊要。
好啦，俾多10秒鐘你影嚟喎，呢個姿勢。到第3個姿勢，第3個 pose 啦。喺擺 pose 嘅過程裏邊咧，啲評審咧已經係支筆咧係寫個不停啊！我諗今次啲評判都幾即係傷腦筋啊！好咁啊，第3組嘅參賽者，唔該晒。好，唔該晒。上一次我影相咧，我影咗4個鐘頭，影咗1200張相。係。咁啊，嗰4個鐘頭之間咧，我係冇食飯嘅。咁犀利！咁我又想大家食下飯先咯。因為我哋嗰陣時咧就喺嗰度咧，即係望住 camera 嗰時咧。原來發現咗啲女士咧，即係被訓練過之後咧，所擺嘅 pose 出嚟咧，係好有吸引力嘅。係，嗰啲感覺唔同晒。咁啊，點都好啦，今次咧今次我哋其實喺今次嘅大賽當中咧，有一個比賽㗎，就叫做最甜美聲線大獎啊！咁啊，就頭先大家佢出場之前咧，咁啊，大家都聽到佢嘅聲線啦，亦都喺網上都投票咗出嚟啦。冇錯㗎，咁啊喺2個星期裏邊咧，其實大家咧都非常之踴躍，上到我哋 You On Live 嗰度咧，去將佢自己心目中最甜美嘅聲線咧，係以投選咗自己一票。係。咁啊，今次咧我哋有請咧，亦都係我哋 You On Live 嘅節目部顧問啊，詹勝先生上一上台先。係啦。咁啊，首先啊，亦都叫。有請9位嘅參賽者出嚟先啦，好嘛？哇，好多 fans 喎，你真係。好啦，9位嘅參賽者已經係出到台前面啦，我哋再請 You On Live 嘅節目部顧問詹勝先生同我哋揭曉，究竟我哋喺You On Live 裏邊咧網站啊個投票結果係點嘅？係啦，但係佢揭曉之前咧，因為真係要問下個嘢先啦，即係喂點為之最甜美聲線啊？我想問下投票嘅啫喎。係啊，咁你自己認為咧點為之最甜美嘅聲線？你自己你揀嘅時候點揀咧？咁起碼可以令到啲男仔聽到可以暈浪先啦。係暈浪感動係嘛？好啦，麻煩你啦，啊詹勝先生，今日揭曉下今次最甜美聲線大獎啊！9位邊位咧？你覺得 ？Felicia， 仲有咧 ？Angel， 有 Angel， 仲有邊位啊 ？Angel， 喂，大聲啲可能得㗎喎。係啊，會改變，呢張紙會改變㗎。再大聲啲。好啦，麻煩詹勝先生。好啊！亞洲遊戲展小姐2008最甜美聲線大獎得獎者係1號黃佩珊。好啦，恭喜晒！好嘢！真係啊，原來大聲啲得嘅喎，阿詹勝先生。咁我哋亦都去台中間啦，頒個獎俾佢先啦，好嘛？有請詹勝先生，台中間頒個獎俾。今次最甜美聲線大獎得獎者1號 Angel。好，唔該晒，多謝詹勝先生，恭喜晒1號嘅參賽者 Angel 咧，佢係得到最甜美嘅聲線大獎。咁啊，行前少少咧，我哋行前少少嘛，行前多少少。我諗好多攝影師都好想你行前少少啊，影下相先啊。係。咁啊，唔該晒詹勝先生啦。咁亦都今日嚟到最緊張嘅時刻啦。係。喺今晚咧，只係得5位啊，而家只係一個初賽啦。睇下攝影師幾犀利先到。咁啊，其實9位當中咧，有4位被淘汰啊，好殘忍嘅，即係咁耐嘅訓練啊，咁啊，佢哋好 friend，我見到佢哋一齊啊食飯啊傾偈啦，永遠喺最呢一刻嘅當中咧，會係最緊張啊！咁啊，首先我哋先睇下邊位可以留低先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咧喺台下嘅評判咧就傾下偈先。咁啊，睇下佢而家個心水點啊，要攞落去先。好，我攞落去先啊！要問一問阿 Tiffany 先係嘛？係 Tiffany。好啦，我喺上高。因為上高俾人影相喎，梗係企喺側邊好啲啦。